呢個步行街喎，呢個。哇！好大範圍喎，你未行啊？咁認為好大？一條街。冰淇淋，冰淇淋，香甜美味的冰淇淋，这里有更多口味的冰淇淋，占比1字头的份额。底下都有可能。食街，好啦，跟住梗係食飯啦，食飯先。食夠啦係嘛？係咯，係嘛？食咗好多。我諗住如果地鐵點咁啊，搭埋地鐵呢度。豬肉冇啊呢度。佢話唔係我哋酒店啫，但係呢個可能有咧。有啊，頭先經過有啊，見到。呢度可能都係地鐵站，應該實上地鐵站啊呢度。大巴站出邊咪有地鐵站咯。咁我哋一陣間自己翻酒店啊？唔係，翻酒店。唔係我哋一陣間佢話7點打一程6點半就搭咯。行1個鐘，6點半搭一搭，翻嚟等咯，嗰陣啫，再行過咯。對，200塊。買上記得出門看下燈。都唔使特登過去搭啦。咁啊係，我哋喺呢度都唔行得包人嗰啲都關。係啊，邊位過我都唔知。唔係啲咩包咯，我都唔知咩包。西瓜，大西瓜，同個冬瓜咁大。呢個烏魯木齊嘅地鐵站。係呢個大巴扎呢個。When doors opening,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 When doors closing, please do not force wait. Thank you. 搭咗2個站咯。美食街呢度。200塊擁有。喂，你嘅好多特別嘢食喎。你嘅啤酒飲唔飲啦？我唔係好中意飲，你飲啦。啱你啊，手工啊，15蚊咋？去邊度買啊？飲死你啊！我自己一個飲，我飲得晒。你咪飲咯，唉！你下次冇機會啊！要飲啊，快啲飲啊！你個個人都揸住㗎啦，你啊！
嚟，我睇下仲有咩好特色嘅嘢啦。我中意食過咁啊，唔咩啦。羊雜湯。喂，不如試下呢個，不如咩啊？土包肉喎，呢個可以試下。唔知啊，唔知咩嚟嘅。可能牛肚再包住啲雜，所以試下喎。呢2日可能冇咁好玩啦，冇咁滿足啦。再繼續行啦，不如再行埋。啲咩嚟嘅？食嚟嘅。那朋友，这边看一下，来朋友，溜極佢落去，都係大快啲。咩話？溜。哦，了結糖啊！大姐包。để mà té. Được không? Ôi, nó không có nước mà thì chân ra. À, cô đi xin các bạn. Xin được không?